今日嘅助詞係羅，第四聲調羅。依然係根據兩位老師嘅論文，我哋先睇一個例子。蘇文泰師才高八斗，我有一個參謀將軍想同你切磋切磋啊！我哋老爺點可以以大欺小呢？係咯，文學切磋嘅嘢冇分輩份嘅。係咯，玩下啫。係咯，呢個係最常見嘅用法。呢兩輪對話都用咗，表明咗講話嘅人對人哋嘅附和，對人哋講法嘅認可啊。再嚟睇一個例子。舊家庭咧就煩啲，所謂初歸新抱落地鞋兒。我哋3代都未用過妹仔嘅，所以往後嘅日子咧，我哋全個大家庭就靠晒你噶咯。呢度我哋靠晒你嘅落，呢個就係對呢個未來嘅判斷嘅肯定，即係佢咧就冇問人哋嘅認可，亦唔需要人哋認可，就係一個主觀嘅判定。我哋又靠晒你。再睇一個例子。等啊，我諗唔好啦，或者佢哋想撐台腳咧，我哋食先咯。係咯，老爺奶奶你食先啦。好啊。呢度出現咗2次，先睇一個係咯。呢度係對佢哋講法嘅認可，所以你哋食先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張國榮估佢哋上任推腳，但呢個係未證實啊，佢估嘅啫，所以佢俾咗意見，我哋食先。呢個係好主觀意見，呢個用法就係主觀認為應該點，去做一個總結。羅嘅核心意義咧就係主觀嘅斷言或者講判斷，佢咧想係標記講話人嘅主觀判斷。佢可以用呢個事情係咁樣嘅，即係咯。但係覺得係事情應該係咁樣做嘅，咁啊呢個就主觀意見就係應該點嘅判斷。第二點咧，佢係只係佢主觀嘅睇法，佢係冇證據支持嘅，佢係自己主觀咁認為，所以呢個係佢嘅核心嘅用法，主觀嘅斷言判斷，呢個就係羅嘅用法。